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海記。今日咧，我就陪老婆嚟到攞 passport。喺邊度攞咧？就係呢度上面。經過疫情，好多人嘅護照都過咗期。如果喺上海嘅香港人想要換 passport，除咗返香港之外，呢一個方法都幾方便㗎。只需要喺香港入境處嘅網站上面申請，之後揀返領取嘅地址，喺香港特區政府駐上海經濟貿易辦事處領取，最後再揀埋郵遞嘅方式，做好本 passport， 入境處就會直接寄上嚟㗎啦。所需時間大約10日左右。其實呢個方法真係幾方便㗎。攞完 passport 咧，咁啊，梗係同老婆食下嘢啦。咁因為而家咧係食 lunch 嘅時候，我哋去好多鋪頭都排長龍嘅。咁啊，最終咧就嚟到呢一度。咁呢一度咧係邊度咧？係雲南南路裏邊有一間五芳齋。咁呢間亦都係杏花樓集團嘅老字號嚟嘅，佢有100幾年歷史啦。佢呢間餐廳咧，一樓咧就係食麵嘅。咁啊，二樓咧就係點菜食飯嘅，3樓就係包廂。而家食晏嘅時候，周圍都好多人啊，咁所以咧嚟呢一間餐廳食飯咧，其實另一個好處就係咧，人比較少啲嘅。咁晏晝而家見到咧，都係好多老上海人咧喺度傾偈啦、撐台腳啦，咁啊幾個太太喺度圍埋一齊喺度食飯，咁都幾唔錯。你見到個位咧，其實坐咗大約20% 度啦，咁啊都幾舒服嘅。咁啊，今日簡單食個晏晝啦，嗌啲乜嘢咧？嗌咗芥菜肉絲豆腐羹，跟住另外咧有牛肉煎餃，跟住咧豆沙鍋餅。我老婆同我都好中意食嘅，細個豆沙鍋餅，食親上海嘢咧都食豆沙鍋餅嘅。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特色鹹雞，係啦。跟住麵咧就嗌咗碗大腸麵同埋一碗黃魚麵嘅。佢呢個麵咧就係麵同埋個餸分開嘅。咁佢黃魚麵咧，佢有2塊黃魚咧，都幾大塊啲黃魚。咁另外咧，嗰個大腸麵咧，佢就用醬油炒咗啦，咁有啲洋葱啊，咁啊有啲大腸喺裏邊嘅。佢呢個湯咧就係醬油湯嚟嘅，咁個麵都幾粗點樣？好似試下個麵先。佢好似少少鹼水，少少鹼水味，但係個麵咬勁都 OK 嘅，都 OK 喎，都 OK 喎。同埋佢幾大碗添啊！試下個黃魚先，咁啊好似幾大塊啲。個黃魚咧，食嘅時候要小心，因為佢有骨嘅都係。呢兩個麵咧，我哋預計咧以為咧嗰個黃魚都係擺喺個冇咁多芡啊，擺喺個麵上面咁樣嘅。咁但係佢又分開咗上咧，即係一般佢有個焦頭喺側邊嘅，咁你可以嗌好多唔同嘅餸啦。咁但係呢個就我嫌會太多芡汁啦。咁另外大腸麵咧，我老婆就覺得咧同佢想象又唔同，佢以為啲大腸大條啲咯，而家比較有啲細條，我覺得係。個麵嘅質地幾好食嘅，如果中意食麵嘅朋友咧，下次嚟咧可以嗌呢啲餸啦，再加個正麵都 OK 嘅。另外試下呢個牛肉煎餃嘅，咁佢唔係鍋貼，其實都差唔多嘅，應該都係點啲醋。好多汁喎都。哇，都成斤喎！其實佢都幾多肉汁嘅喎，成個匙羹都係啲肉汁咯，幾正喎！咁一倒咗出嚟點算咧？倒翻落去先。好啦，嗱，倒翻落去啦，因為個煎餃裏面就係肉汁啦，正。好味。佢啲牛肉煎餃咧，佢裏邊嘅牛肉咧，除咗多肉汁之外咧，都幾實嗰啲牛肉，都幾新鮮啊！唔係鬆飄飄啊，唔係溝到好多肉其他肉落去咯，都幾正都。我哋係叫一個上海鹹雞。咁嚟到上海，除咗食醉雞之外咧，另外就係食鹹雞都係好出名嘅。你見佢上碟嘅時候咧，上面咧都係雞胸啦、雞髀啦，咁裏邊唔會侵咗好多骨咯。有啲餐廳咧，上面係懶靚，下邊就全部都係骨嚟嘅。咁呢度就冇嘅，下邊全部都係真係啲髀啊、胸嚟嘅都係，唔會有好多多餘嘅無謂嘅部位撐起佢咯。試一啖先。佢呢個鹹雞咧，同我以前細個嘅味道咧差唔多。咁我以前食嗰啲咧就再鹹啲嘅。佢呢一個鹹雞咧就冇我以前食嗰啲咁鹹嘅。咁但係啲肉都幾結實嘅，啲肉都同醉雞有啲唔同嘅。醉雞有時會好滑啊，有啲嫩啲嗰啲肉係。咁呢個就會比較鹹啲，同埋咧啲實啲嘅啲肉係。
但都幾唔錯。佢唔會好多脂肪啦，咁你食雞咁呢個雞肉都幾健康嘅。呢一間百年老店咧，我哋發現佢就係咧，佢嘅麵食咧係做得幾唔錯嘅，好似呢個麵啦，呢個麵啦，同埋頭先嗰個煎餃啦，仲有豆沙鍋餅嗰個皮咧，其實佢哋做得幾有韌度啦，發得好好啦。如果中意麵食嘅朋友咧，我諗嚟呢度咧都會滿足到你哋㗎嘛。食完個麵之後咧，飲翻個羹先。咁呢一個就係芥菜肉絲豆腐羹，咁佢做得幾精緻，啲豆腐絲啊，跟住啲肉絲啊，同啲芥菜好碎咁樣啦，整咗個羹望落去幾靚嘅，咁有少少似咧西湖牛肉羹咁樣嘅，個味就唔係好似，因為佢擺咗芥菜落去，你知芥菜嗰個味道都幾重噶嘛。咁你食出咧嗰個芥菜嗰個味好重啦，咁啊其他肉絲同埋豆腐都係唔係特別好重嘅味道嚟嘅。食晒鹹點咧，就係食甜品嘅時候。咁呢個豆沙鍋餅真係由細食到大。以前喺香港食上海嘢嘅時候咧，總會嗌一個豆沙鍋餅。我記得以前食嗰啲豆沙鍋餅咧，好油膩嘅。咁呢個又唔係好油喎。我自己就最中意食中間嗰兩塊，因為中間嗰兩塊咧就最多紅豆沙喺裏面。咁啊，你中意食邊一部位？我中意側邊嘅。側邊，啱晒啦。咁我食中間中間個，哇好多豆沙喺裏邊，正，試下先。咁咪話？個皮幾好食。個皮幾好味個皮，豆沙都唔錯㗎啦。喺呢一類咁嘅老鋪咧，咁啊其實樓下就好多人食麵啦，咁樓上都係食餐啦，咁啊見到好多老上海人喺度傾緊嘅，咁啊佢哋全部都係講上海話。如果你想學上海話嘅話咧，坐喺呢度食餐飯應該學到唔少啊！學咗幾多？我淨係學到啲 bad word， 佢哋都好講得好撩啊啲 bad word， 我都識聽。其他就都70%啦嚇，但係 bad word 就10足10。前面嗰堆阿太咧就飲茶嘅，係啊。另一邊嗰個咧就有男有女嘅阿叔咧，阿太咧就係飲紅酒。開紅酒用係啦，佢哋都講得好興高采烈嘅其實。總括下呢一間餐廳我食完嘅感受啦，就係咧佢嘅麵食咧係唔錯嘅，咁啲餸嘅話咧就其實有啲 OK， 有啲唔 OK 嘅，咁啊好難講，因為百年老店啦係咪先？咁啊睇你口味啦。咁另外就係環境咧，我覺得晏晝嚟食咧幾清靜、幾舒服嘅，人唔多嘅，同埋呢一度點餐咧係用好傳統嘅睇 menu 點餐啦，冇得數碼點餐嘅。咁同埋呢度嘅服務員阿姨咧係比較熱情嘅，咁佢一坐低嘅時候佢係咁推介我哋食呢度啲蟹粉啊、佛跳牆啊、大菜嗰啲咧，咁當然呢啲係佢哋嘅職責嚟嘅，咁我哋都要好禮貌咁婉拒佢啦，咁我哋都會食咗好多呢啲嘢㗎啦，唔食有啲似咁下次先啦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你哋要嚟呢間鋪頭食飯嘅話咧，就可能要留意呢一點啦。不過呢度咧，咁你婉拒咗佢咧，佢又冇乜特別嘅喎，都 OK 咁，佢盡咗佢職責嘅，咁我哋又盡咗我哋自己食客嘅職責咧，就婉拒咧，咁就 OK 㗎啦。我覺得環境幾唔錯嘅，舒舒服服、乾乾淨，係乾乾淨淨，係其實幾乾淨嘅呢間鋪頭都。即係呢一間鋪頭咧，以一間百年老店嚟計咧，咁其實佢個環境係幾舒服、幾乾淨嘅，係啊，所以服務其實都 OK 嘅，佢唔會 over，好熱情啦，又唔會好冷淡咯，你想要嘅服務佢都俾到你嘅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叫佢俾啲乜嘢佢都俾你嘅。樓下食個麵嗰啲阿姐都好 nice。係啊，都好 nice，你問佢嘢都好 nice，所以呢一間鋪頭我都覺得嚟旅行嘅話，你可以有時間嚟試下咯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次又食住咁多先，我哋下一次再食過啦。